早幾日拍咗條視頻，5個人嚟我哋都會山莊食飯，竟然唔點青菜。咁佢哋食咗啲咩呢？咁啊食咗一個無花果浸雞。依家搞活動就送一煲黃鱔煲仔飯，好多黃鱔嘅，有5碗飯。咁5個人嚟食嘅話呢，我覺得呢肉可以唔點，但係我就唔明白點解佢哋唔點青菜咯。當然我哋冇強制消費嚇，就算你嚟到訂唔點青菜係冇問題，只不過我就係唔明咯。咁喺度呢條視頻發咗出去之後呢，有個網友就留言俾我啦，佢話呢，佢喺屋企呢就日日食緊青菜，咁啊所以嚟到酒店呢，淨係想食肉，好似呢位網友一樣。如果青菜日日喺屋企食，出嚟淨係想食肉嘅話，冇問題。但係呢5個人又唔點青菜，又唔點多個肉，證明乜嘢呢？難道我哋118蚊嘅無花果浸雞，免費送一煲黃鱔飯，足足夠佢哋5個人食？即係我哋係咁樣諗啦，所以佢哋唔點青菜啦，又唔點其他肉啦。各位網友，唔好淨係網上評論啦，應該嚟我哋都會山莊實地考察，現場試一試，睇下5個人食呢個無花果浸雞，再加煲黃鱔飯是否夠食啊？但係一定要提前預訂喎，分分鐘冇位㗎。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